trapezoidal rule，trapezoidal rule 又係 trapezoidal rule。基本上每年 M1 卷咧都有2分係考你點樣用 trapezoidal rule 嘅，係你必須要識嘅 M1 topic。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Sir。今條片咧就同你睇下 trapezoidal rule 有咩用途，同埋點樣可以安全地咁樣去拎到呢2分。而家有條曲線，我哋就要揾咧由 x 等於1至到 x 等於3曲線下嘅面積，即係橙色嘅位置。我哋學過咧就係要用定積分 definite integration， 將 f(x) 由 x 等於1 in 到去 x 等於3嘅。個 f(x) 靚仔又當然冇問題啦 ，in 完將個1同3咧代入去就得啦。係有微積分經驗嘅各位咧，一定知道 integration 係比 differentiation 咧難上好多倍㗎。加上我哋 M1 仔咧學嘅技術有限，條式核突少少咧就已經企咗喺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退而求其次，估算個面積就算啦。咁個方法咧就係將佢斬開為4份，之後將曲線上呢啲點咧連線，咁我哋就會得到4個梯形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用呢4個梯形嘅面積去估算橙色部分嘅面積啦。咁我哋試下寫條式出嚟咯。咁我哋先計一計最左邊嘅梯形。首先我就將1至3咧平均分為4份，所以每一份咧就係0.5長嘅。換言之咧，呢個梯形嘅高咧就係0.5啦，而上底嘅高度就係將 x 等於1咧代入去條式度，即係 f1啦。然之後下底嘅長度就係 f1.5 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梯形嘅面積咧就係1/2再乘翻0.5，再乘翻括弧 f1 再加翻 f1.5。然之後到左二呢一個梯形個高咧同樣都係0.5啊。咁上底同下底咧就係 f1.5 同埋 f2。咁所以個面積咧就係1/2再乘翻0.5，再乘翻括弧 f1.5 再加 f2 啦。用相同嘅方法咧，我哋可以計埋餘下2個嘅梯形。個梯形嘅面積咧，分別就係1/2乘0.5，再乘翻括弧 f2 加 f2.5， 同埋咧就係1/2乘0.5，再乘翻括弧 f2.5 再加 f3。咁我哋試下簡化條式先。每一個 term 咧都有1/2同埋0.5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抽佢出嚟啦。然之後中間 f1.5、f2 同埋 f2.5 咧都同樣出現咗2次，因為呢3條邊咧同樣係梯形嘅上底，又係下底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佢簡化成為咧2括弧 f1.5 加 f2 再加 f2.5 啦。咁我就會習慣咧將個 f3 咧搬埋喺前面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叫做 trapezoidal rule 梯形法則。呢條式嘅組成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細個學嘅梯形面積嘅公式，上底加下底乘高再除2。咁我哋對應任何一條嘅 function。同嘅 upper limit 同埋 lower limit 同埋分開幾多個 subinterval 咧，咁 trapezoidal rule 嘅公式咧就會咁嘅，咪又係上底加下底再乘高除2咯。然後我哋睇一睇個例子啊。題目咧就要求我用 trapezoidal rule 去分為4個 subinterval 去估算呢一個嘅 definite integral。咁首先我哋 recap 咧梯形個面積就係上底加下底乘高除以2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計一計每一個梯形嘅高。咁由0.1至到0.5咧，就有0.5減0.1，即係0.4格。咁我哋將佢分開4節啦。咁所以每一個梯形嘅高咧就係0.1格。咁我哋就可以寫咗條式嘅第一部分啦，就係1/2，跟住括弧0.5減0.1，再除翻4。然之後到上底同下底啦。咁頭尾咧只係重複一次嘅。咁所以我哋只要將咧0.1同0.5咧代入去條式嗰度加埋，而中間嗰3條邊咧就會重複咁出現嘅，所以我哋代0.2、0.3、0.4入去條式之後咧，要加埋再乘2嘅。咁通常呢條題目咧會有2分嘅，咁寫啱呢一步咧就會有1分嘅步驟分，咁答案咧就會有埋個答案分啦。問題係啊，水蛇春咁長條式咧係好容易撳錯噶，我自己都成日瀨嘢啊，所以咧我就會教你2個撳機嘅策略咧去避免呢個錯誤嘅。個我最中意嘅方法啦，係唔需要用到 program 噶。咁我首先咧就會喺答案嘅旁邊咧就畫一個表先，一行咧就係 x， 另一行咧就係個 f(x)， 即係呢一條式啦。然之後我就會將咧我要代嗰啲 x 咧抄晒落去先。咁所以第一個就係0.1啦，即係一開始個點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分開4格，所以下一格就係0.2、0.3、0.4、0.5。然之後跟住我就會用計數機咧撳晒所有 f 嘅數值出嚟。咁我就會用到 answer 呢個功能嘅。咁我就會先輸入第一個要代嘅數字啦，就係0.1，然之後撳 EX， 然後我就會將嗰個 function 入邊嘅 x 咧變成 answer 之後就輸入部機裏邊啦，即係60開括弧1加10 answer，之後刪括弧，然之後
e to the power， 跟住-2 answer， 然之後撳 ESC。呢個咧就係我個 function 代咗0.1之後嘅數值，咁我就會將佢抄落個表呢一度啦。然之後我就打第二個數字0.2， 跟住 ESC。而家喺計數機裏邊咧 answer 就變咗做0.2啦。我撳向上呢個掣咧，揾翻嗰條 function。而家我再撳 ESC 嘅時候咧，就會幫我將嗰啲 answer 等於0.2咧代入去條式度。咁我就會得到咧，當佢係 x 等於0.2嘅時候 function 嘅數值啦。而家抄埋落個表度。然之後我打第三個數字0.3，然之後 ESC 向上呢個掣揾翻我條 function ESC 抄落去個表度，如此類推。完成個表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好有系統咁樣咧，將條式拆開一嚿嚿去撳嘅。咁我先會將咧中間嗰3個數加埋啦。然之後撳 ESC， 然後乘2 ESC， 然之後我就會加翻咧頭尾兩個數。呢一部分咧就係所有嘅上底同下底加埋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再乘翻個高啦，乘0.1，再除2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將個答案 correct to 小數點後4個位咧，咁就做完啦，即係50.2513啦。咁有啲人咧仲會將上面嘅 f(x) 嘅數值咧就傳入去計數機嘅 A、B、C 裏邊嘅，然之後再撳機啦。呢個方法咧我就留待你自己去發掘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用到 program 啦。咁我先解釋一下呢個 program 點用啦，然之後再同大家一齊入機嘅。咁用呢個 program 咧係需要即場去修改呢個 program 嘅。咁我哋去翻 Mode 6，然之後撳1去 edit。咁我將個 program 咧入咗去4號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要撳4。如果你入咗3號就撳3啦，如此類推。入到去你會見到兩個冒號中間有條 x 嘅 function， 而家咧就係 lnx。我就要將佢換轉成題目嗰條 f(x) 啦。改嘅時候要好小心，唔好拆咗其他曲，所以我哋要確保呢個游標咧係打直嘅。如果佢打橫嘅話，你新輸入嘅曲就會替代咗本身嘅曲，好似係咁。寫轉換咧就要撳 Shift Delete， 搞掂之後就將個游標咧放喺第二個冒號前面，然後撳 Delete 到前面個冒號。咁到時咧，你就會有68個曲嘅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就入翻條式落去啦，60，跟住開括弧1加10，跟住 alpha x， 然之後刪括弧，跟住 shift E 啦，然之後-2 alpha x。入完之後咧，咁我哋撳 on 出翻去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用個 program 啦。咁我哋撳翻 program，跟住4，然之後首先輸入 lower limit 0.1。跟住 ESC upper limit 0.5啦，跟住撳 ESC， 我哋分幾多個區間 sub interval， 咁今次係4啦，咁所以撳4 ESC， 咁答案咧就會同之前嗰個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50.2513啦。咁你話呢個方法方唔方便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個策略係好考你本身對計數機嘅 program 咧熟唔熟悉㗎。喺考試咁緊張嘅環境下，如果你唔小心 delete 咗多下，咁就會好麻煩啦，而且好影響當下你嘅心理狀態。所以我建議你喺考試之前先行去 delete 咗本身條 function， 咁你考試嘅時候咧，只需要輸入新嘅 function 就可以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一齊入機啦。咁我哋首先打開個計數機啦，然之後撳 Mode 6，然之後撳1去 edit 個 program。咁我打算將呢個 program 咧入去4號。咁所以我就撳4啦，然之後1嘅，好，開始啦。咁然之後 program 向右向右向右，然之後撳1 go to， 然之後1 ESC， 然之後 program 向右向右去 label 2 0 ESC lateral lock alpha x ESC alpha b 加 answer 減0.5 answer 開括弧 alpha m square 再 program 向右2，然之後等於啦。
alpha M alpha A program 2 alpha B ESC。 咁去到呢度咧，應該會有25個曲嘅。好，然之後 alpha X 加 alpha Y， 然之後 program 2 alpha X ESC alpha A program 向右見到大過1，然之後 alpha M 加，然之後 program 向右1 program 向右揾 go to 1，然之後0 ESC alpha Y alpha B program 4。咁去到呢度咧，應該會有42個曲嘅。跟住 program 向右揾 label 2，咁然之後1啦 ESC shift 9，跟住1 clear memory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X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Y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A ESC。 去到呢度咧，應該會有59個曲嘅。然之後 alpha A 跟住負1次方開括弧 alpha Y 減 alpha X program 2 alpha Y ESC program 向右1 go to， 然之後0，咁就會有70個曲啦。完成之後咧，咁我哋撳翻個 on 咧出翻去入面機，我哋就試下個 program work 唔 work 啦。例如我而家就要用呢個 trapezoidal rule 咧，分為10個 interval 去估算呢個 definite integral。個 function 咧就係 natural log x， 咁所以今次係唔需要修改個 program 嘅。咁我哋就撳 program 4 1 ESC 2，跟住 ESC 10 ESC。咁最後咧，佢就會出到0.38877,936啦。咁即係代表你冇入錯啦。為咗避免喺考試時唔小心 delete 錯嘢，咁我建議你咧喺考試之前咧做一啲嘅準備功夫，預先咧就 delete 咗本身條 function。咁 delete 完之後咧，個曲咧應該係咁嘅樣嘅。咁總共就有68個曲。咁你考試嘅時候咧，只需要揾翻呢兩個冒號，然之後喺兩個冒號中間咧輸入新嘅 function 就可以啦。無論你用咩方法都好咧，咁我都希望你要好好練習，將你嘅方法咧用到好純熟。無論考試出咩 function，都將呢2分咧代代平安啦。如果你中意以上嘅內容，希望我繼續做落去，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係最容易幫助到我呢個頻道嘅方法嚟㗎。我係 Jackie Sir，下次再見。